咁咪 Bandai 又翻嚟做真人嘅系列啦。咁Bandai 做真人個飄得係好飄㗎，佢先係試過可以整到見你張敬軒，一係就試過好似，一係就試過唔似。咁蒙面超人嘅人間體繼上一隻應該係 Black Sun 啦，係啦。咁因為我都好少開佢啲人間體，有買冇開，係啦。咁即係同埋影月啦嘅人間體，咁跟住唔係喎，即係成隻人出啦。如果淨係計頭雕嘅，喺 New Kamen Rider 佢都有就頭雕嘅，咁但係好飄啦做得。天光手型啦，拳頭一對啦，一啲普通嘅擺手一對啦，跟住揸電單車戴咗手套嘅手一對啦，跟住拎握住啲嘢嘅，可能係攞腰帶或者攞電話嘅一個手啦，跟住另外零零舍舍一個突出嚟嘅，係啦，單丁嘅手嘅，係應該可能係即係攞電話，呢個係攞腰帶，呢個係攞電話啦，因為個幅度唔同嘅。咁跟住一個係抓地嘅手啦，係啦，一個係指住人哋嘅手啦，跟住一個係攞杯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佢都幾多單丁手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如果唔計單丁手咧，咁其實佢正式嘅一對對嘅手其實好少嘅啫。OK，跟住面型有3個啦，跟住腰帶有1個啦，有埋電話啦。同埋有一個變身嘅膠啦，透明膠啦，因為佢變身呢個紅色嗰個啦，有埋個座啦。根本其實已經話俾你聽喎，個嘢係咁嘅，黐落去嘅。咁你唔好話呢個膠板冇用嘅，幾得意嘅，係啊，幾懶嘅一個方法去完成佢嗰個變身嘅特效啦。Bandai 鉗考啦，咁即係 Bandai 嘅做法啦。佢係唔中意做布衫嘅，係啦。咁跟住都唔會除咗佢件衫啦，有少失望嘅。係啦，我覺得如果你因為其實佢都幾貴嘅，佢可能成600幾蚊嘅。係啦，我覺得其實如果係咁，至少你應該俾多一隻手，因為呢件嘢可以除嘅嘛。呢件係佢做法係啦，佢已經靚咗啦。呢度有開咗個位嘅，以前一定係一件過嘅。佢呢度咧係多咗個位置，可以揭少少嘅，係冇問題嘅。好嘅，咁跟住呢件衫咧撇除咗咧，下邊個膽咧就係咁嘅樣嘅，係一個好大嘅蝴蝶關節嚟嘅。好嘅，如果我覺得呢個價錢嘅，其實你換咗即係俾多個上身我，個上身係連另外一個冇呢件佢着入邊嗰件冷衫啊，係咯。嗰件冷衫嘅一個手型，我會開心啲咯，因為有時鉗考會除咗件褸咁，係啦。咁呢個價錢都幾貴咯。咁跟住佢因為咁嗰個頭先啦，俾你睇到佢嗰個可動啦，個蝴蝶關節都幾入嘅，咁令到個蝴蝶關節嘅幅度好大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就 Bandai 擅長嘅，有誇張嘅蝴蝶關節，令至到佢夾手係好好嘅，做得非常之好嘅。跟住一啲雙關節呢啲冇問題嘅，值得學習㗎。呢個雖然係唔靚嘅，但係可以大大增加夾手嘅其中一個設計啦。係啦，Bandai 係有嘅做俾佢嘅。跟住下身咧會俾一條鏈啦，條鏈就好想去整條真嘅鏈啊，膠嘅一條鏈，但係會頂住可動嘅，所以其實一字馬唔係太做到嘅啫。踢腿啦。都係咁多嘅啫，冇啦，係咁多啦。跟住屈身啦，咁多嘅個可動其實好一般嘅啫，係啦。跟住下身啦，就得個單關節啦，係啦。Bandai 好中意咁玩嘅，總係會有一個位置係單關節嘅，係啦。咁佢嘅下身隻腳係單關節啦，咁即係佢覺得你牛仔褲係頂住啦，唔做一個雙關節俾佢啦。跟住佢鞋一定有接地啦，係啦。左右兩邊啊，係啦，開親 Bandai 啲好熟悉嘅啦，佢嗰啲設計其實係左右兩邊啦，係啦。咁佢真係賣住呢個角色嘅人氣咯，人間體。如果佢真係出晒所有人間體，即係有排出咯，係啦。唯一佢中意嘅，即係嗰啲錢抌晒喺上身嘅可動度，
呢個拉出式嘅關節咯，係啊，跟住你要拍翻埋佢咧，咁其實都幾好睇嘅，認真咁擺都幾好睇嘅，係咪？跟住最緊要啦，係啦，一個真人最緊要係乜嘢咧？係個頭雕啊！喂，佢係做得靚喎，呢個頭雕。雖然佢係一定係一啲點點點嘅啦，呢個頭雕佢做得離奇地係靚仔喎，似喎。跟住另外一個比較冇咁漏嘅一個樣啊，都似喎呢個頭雕。喂 ，Bandai 做咩食咩藥啊？呢個頭雕雕得真係似喎，實物都似。其實我覺得佢因為佢係偏人樣嘅，偏人樣嘅技術，其實佢有㗎，偏得似係得㗎，但係成日都一時時嘅啫，有啲嘢就真係捉唔着嘅啫。好未？跟住一個係吹嘅樣，呢個好有趣嘅，係啦，因為其實咧仲有個問題咧，就係佢如果要整，佢仲有個問題啊，如果要整其他樣嘅頭雕。其實 Bandai 通常都飄嘅，佢整好一個已經好神奇啦。佢如果整到幾個啲似咧，就真係要頒獎俾佢啦。我覺得要頒獎啊！而我覺得呢個都似㗎，呢個吹嘅都好有趣啊！呢個係佢吹茶嗰個頭雕嚟嘅，但係啲人已經係開發緊啲古靈精怪嘅，但係有趣嘅呢個頭雕都似嘅，我覺得。呢個同佢個幪面超人 Five 嗰個變身嗰個係一樣嘅，係同一件事嚟嘅。呢個電話可以接合咯，係同一件事嚟嘅。呢個腰帶都係，所以我唔覺得特別嘅，都係一樣嘅。呢嚿嘢可以褪出嚟啦，有做可動啦。跟住呢個腰帶啦，可以攬喺佢個身度啦，係啦。跟住前面佢唯一可能係做咗個其實一樣嘅啫，佢都係做咗個扣啦，可以拎住佢扣實佢啦，但佢可以着喺身度啦，所以佢先喺呢個位要做一個揭嘅位置啦，係因為要攬條腰帶啦。如果唔佢一件過位，平時唔做咧，就會棘住㗎啦，嗰條腰帶着唔到啊，一定要拆咗件多先着到。咁所以佢哋開位界個位啦，係啦 ，OK， 冇乜特別。呢個同佢喺 Five 嗰隻公仔個變身嗰個係一樣嘅。高度就真係唔係好使度嘅。HF 永遠都係呢個 size 嘅，同 Marvel 啊、烏茲學都高過佢嘅，佢係真係比較矮嘅，咁冇乜特別嘅啫。最後啦，其實要講嘅嘢都係要講晒㗎啦。我覺得佢今次做到嘅真人頭雕真係似，上身係高可動嘅，係下身真係略嫌，真係略嫌係單關節真係高可動不足，下身係下動係好慘烈嘅。咁跟住，如果嗰件褸可以俾多隻手我，可以換一個冷衫嘅形態咧，我就會覺得我會 like 啲嘅，會多嘢玩啲嘅。係，我覺得我俾咗呢個價錢，其實你做俾我都唔會成本得好多嘅。咁跟住佢三個樣都真係似嘅。咁跟住啲手型都算要合理啦，喺戲入邊有嘅。跟住腰帶呢個冇咩特別啦，呢個同佢根本就同佢掛喺幪面超人嗰個係一樣嘅，變咗身嗰個係一模一樣嘅嘢嚟嘅，個設計一樣嘅，掛嘅件都可以一樣嘅，冇乜特別，係啦。唯一一樣嘢嘅就係，係啦，佢個箱咧，好似跟咗喺架電單車度，係啦。個電單車我要諗下係邊，可能呢個片我暫時即係未會 show 到電單車，有機會，因為我準備離開香港，可能剪片嘅時候都唔係香港嘅，有機會嘅可能翻到香港先再 show 翻電單車俾大家睇，好未？但係佢電單車好似有冇跟頭盔嘅？調翻轉就好似冇，因為好似佢都有頭盔。咁如果其實佢應該北翻個頭都係差唔多，係啦。因為箱咧就好似喺電單車係有嘅，所以佢唔跟箱我都覺得唔理嘅。但係好似佢係有戴頭盔嘅，係咪咧？咁就少係咯。如果有埋個頭盔會正啲。咁咪叻完呢啲嘢啦。咁跟住呢個片咧，咁但係 Bandai 要做到樣似，我覺得即係對於一個真人嚟講，要求已經係達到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已經可以
平佢入10大㗎啦，我覺得係啦。咁跟住上身嘅可動，我覺得係有驚喜嘅，係啊，好誇張嘅上身嘅可動，即係俾呢個腰帶嘅咁嘅。好啦，咁我係 Jackie 啦，主要講1比10嘅玩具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